Hello，大家好啊！咁啊又嚟到介紹桌遊嘅時間啦。咁今次介紹遊戲咧就係個 IV Studio 嘅 Blank 啊。咁啊，之前都一直都有介紹㗎，係一個好似卡坦島嘅一個遊戲啦。咁但係呢隻遊戲咧就身為一個眾籌 game 啊，咁喺個部件上啦同埋一個新遊戲咧，咁個玩法上咧，佢都有啲唔同嘅更新嘅。咁今次咧就講下我對呢隻 game 嘅睇法。首先呢隻 game 咧個主題咧就變咗個太空探索主題啦。咁佢個起樓個位咧就變咗由3個飛船去擔當嘅。咁每次到你回合咧就派一個飛船咧去地圖上面一個位置去探索嘅。咁啊擺喺一啲探索咗地方咧就可以攞到固定嘅資源啦。如果擺喺啲地圖嘅邊緣咧就會 explore 一啲新嘅地圖咁樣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同卡坦島好大嘅分別就係咧，佢呢個變咗工人放置機制啊，同卡坦島唔同啦。咁就係卡坦島呢啲樓咧起出嚟咧就會係永久嘅，咁就係一個 network building 嘅機制。咁而呢一個遊戲咧就係工人放置機制啊。咁你放完做完嗰啲行動攞完資源之後咧，咁每一個輪完結嘅時候咧，大家都收翻啲船嘅。咁所以你每次都可以重新去放置你啲括好建築物嘅個地圖咧，因為係會透過玩家啲飛船出去咧去探索而揭開噶嘛。咁就係一個 modular block 嘅設計啊。咁就唔同卡坦島啦。咁就卡坦島就最多咧，你買咗擴充咧就有個 scenario 嘅。咁就基本上設定好晒個地圖係點樣咁但係每次玩都可以唔同嘅。咁而呢個 Blank 咧就係喺玩嘅途中去慢慢去揭開新嘅地圖咁樣嘅。咁呢個 game 咧都保留翻呢個 trading 嘅玩法嘅。咁呢 trading 玩法咧亦都係呢個 game 一個有趣嘅地方。咁就係咧呢啲資源咧係分兩款嘅，一款就係黑色框，一款係白色框啦。咁白色框呢啲資源咧就會得到嘅時候就擺喺你個玩家 trade 出邊呢個格仔上面。咁呢啲資源咧你係不能夠使用嘅，你只能透過同其他玩家去交易呢啲嘅資源咁只要同玩家交易完資源之後咧，交易而得到嘅資源咧就會真係可以變成你自己可以擁有用嘅資源，就擺喺你個 trade 後邊嘅。咁就有一個咁嘅機制咧去逼玩家去 trade 咯。咁呢個玩法有好處有壞處啦。咁我覺得好處就都大過壞處嘅位就係，即係佢就剔除咗可能以前卡坦島咧，可能有啲人特別好運啊，咁然之後佢攞得多資源啦，咁然之後就煮咗一碟 game 啦，就違背咗本身 trading game 嘅原意咯。咁但係呢個情況就未必時常發生嘅。同埋大家如果都識玩嘅話咧，或者你睇嗰啲卡坦島比賽咧，啲高手玩咧都一定係會 trade 㗎啦。咁但係我覺得玩桌遊咧呢件事咧本身就係一個好 hardcore 嘅事嘅。咁你冇要求每一個參加者咧都係專家去玩隻 game 啊。咁所以咧佢即係我觀察到咧，即係大家新手玩卡坦島啊，或者啲 trading game 咧，最常出現嘅問題就係大家都未識玩啊。咁所以就唔識點樣 trade 或者甚至係唔 trade 咁樣嘅。咁有咁嘅強制 trade 嘅玩法咧即係我覺得有風險就係話可能個價值個估值可能會錯咗啊，即係可能大家未識玩啦。咁所以啲資源個換率可能唔同啊，即係譬如假設我用呢粒紫色同你換一粒橙色，一換一咁換，其實係可能益咗某啲玩家咁樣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呢隻 game 咧，呢啲 trading game 咧本身都係靠玩家平衡嘅咁所以如果透過呢啲 trading 一啲不公平嘅 trading， 我覺得會更加激發到其他玩家去警覺到，可能某啲玩家已經變強咗啦。咁之後講下呢個資源嗰度啦。咁呢個咧資源嘅 supply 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個上限嘅。咁就係每種資源咧就根據玩家人數唔同咧，佢個supply pool 咧有嘅資源會唔同嘅。咁越多人就會有越多粒啦。咁呢個位咧就係修改咗咧卡坦島嗰個盜賊嗰個機制嘅。咁就係卡坦島咧就以防有啲人咧係囤積資源或者可能有啲人特別好彩啦。咁所以咧就每次你集到7咧，咁就要大家要揼一半資源嘅。咁呢個 game 就唔係咁啦。呢個 game 就變咗係點咧？就係譬如綠色呢資源咧，佢最尾一粒俾人攞晒嘅時候，再有人要攞呢個資源嘅時候咧，咁所有
即係囤積住呢綠色資源嘅玩家都要抌走一半。咁呢個位咧，我就覺得修改得幾好嘅。第一就係撇除嗰個隨機性啦，即係我覺得個擲輯去抌一半資源呢個隨機性咧，呢個隨機嘅位係冇需要嘅。即係我同意咧，桌遊咧好多時係要加入隨機性咧，先至係好玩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擲輯呢個盜賊嘅抌一半資源，明明呢個機制係非常之好噶嘛，係需要嘛。咁但係觸發呢個條件竟然係一個運氣咯。咁我覺得係冇乜大需要。咁而呢個遊戲咧 Blink 咧就改變成一個可以大概預測到幾時去爆啦。咁同埋咧佢因為佢驚大家都係因為預測到嘛，佢驚大家可能預測到就可以成日避免到啊。咁所以咧佢可能咧係因為咁咧就將呢啲資源咧真係整到好少，個 supply 真係好少。咁所以咧你一不小心咧好容易就真係會爆嘅。咁我玩過好多鋪咧，我發覺呢個資源佢個限制咧嗰個爆嗰個臨界點啊，嗰個感覺咧，我覺得係適中嘅，即係唔會話好易啊爆啊，亦都唔會話一直都爆唔到啊。咁你就 keep 住保持嗰個緊張感，同埋佢抌一半資源係好大鑊噶嘛件事，所以你就會即係好唔想去爆，你就諗辦法去逼你用緊啲資源啦。因為你 hold 咗啲資源之後咧，其實點樣去解決個問題咧？你就係諗下用咗佢用嗰啲資源去變成你嘅利益，咁你咪將呢啲資源去翻你嘅 supply 度，咁你就令到你啲資源可以 keep 咯。因為 game 資源除咗攞嚟做一個費用去支付做行動之外咧，因為遊戲結束咧都有機會有分嘅。咁另外一隻 game 有個好重要嘅變更咧，就係佢個遊戲時長啦。咁已經係固定玩3 round 嘅咁而卡到係無限 round 啦，不定 round 數啦。咁我覺得喺桌遊嚟講咧，我覺得固定 round 數咧係比較重要啊，係幾好嘅咁就又係一個顧及一個新手或者即係大眾嘅睇法嚟嘅。因為咧，如果你唔係固定 round 數咧，咁隻 game 係唔知要玩到幾耐啊。咁同埋咧，好似卡坦島咁啦，即係邊個首先攞10分就贏嗰啲咧。咁如果係大家都唔係玩得叻嘅，可能攞嘅分數會慢啲啊，或者咧佢嗰啲位置可能會俾其他玩家搶分嗰啲咧。咁你玩到一個無限時長嘅情況咧，咁大家會玩到好厭倦咯，好容易係。咁但係呢隻 game 就固定3 round 啦，咁你玩幾耐咧都有個譜啊，就唔會話玩好長咁樣啦。咁而呢個每一 round 咧，呢隻 game 係有個 voting system 嘅，咁就係每一輪完咗會投票。咁呢個位就係亦都好考嗰個玩家嗰個心理戰啦，同埋咧好考咧其他玩家有冇專心去玩嘅 game 嘅。咁通常啲投票 game 咧都比較差嘅位就係，即係可能啲心理戰位啊，大家唔中意玩嘅原因咧，就係可能我好難估喎，都係亂估喎，即係你未咁易估到某一啲玩家係想做啲咩喎。咁而呢個 game 嘅 voting system 咧，我覺得做得幾好，就係話咧，你係可以大概估到啲玩家係想乜嘢嘅顏色係贏嘅，因為我哋每次投票咧係想投邊一隻顏色贏咁我覺得身為一隻摩登嘅 board game 咧，咁通常都係綜合咗美式同埋歐式嘅 game 咧一齊嘅。咁所以咧就呢啲有少少跑分元素嘅 game 咧，即係撈嗰啲歐式策略 game 咁啦。我覺得某程度上係真係要俾玩家可以估到其他人係做咩嘅心理戰咧，會比較好玩嘅。因為我個人覺得個體感咧係會唔錯嘅呢個嘅設計。因為如果你話一個跑分 game 啦，但係要玩心理戰，但係就唔係好估到嘅，都係亂估嘅50-50咧，我覺得係冇意思嘅，即係你跑分嚟冇意思嘅。咁呢個 game 就好明顯、好直觀咁 show 到啲玩家點樣要啲咩色贏啦。咁就透過頭先咧講過嘅行動階段，啲玩家派啲飛船出嚟啦。咁嗰啲地圖啲邊框嘅顏色咧，就代表佢得到咩嘅勢力嘅權力嘅。咁如果佢個權力嗰個顏色越多咧，就代表佢嗰個顏色贏嘅時候，佢攞得多分啲。咁你就好直觀咁知道其他玩家係會希望咩顏色贏嘅。呢個 game 咧亦都有充分嘅策略度咧，去俾大家去玩嘅。咁個投票位置就係有一個叫做 Rider 卡啦。咁呢啲 Rider 卡咧就你有個 action 咧可以抽啲 Rider 卡，然之後去打出，就可以決定咧嗰啲投票嘅轉向嘅。咁
最有趣嘅位咧就係啲卡上面咧，佢個效果就來來去都嗰啲啦。咁但係每出嘅時候咧，會有個空格，就係俾你打出卡嘅時候咧，可以喺個10派度咧去揀個任意顏色嘅粒粒咧擺上卡上面，代表嗰張卡咧係每次打出嘅時候咧都可以咧係影響唔同顏色嘅投票嘅。咁咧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嘅設計啦。咁另外咧右上角呢度咧就有啲嘅人咧俾你去請啊聘請噶。咁呢個位置就有少少 engine building 嘅位置。咁就係你去透過咧去請人啦，咁你就得到一啲長時度嘅 passive 嘅 ability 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其實我玩過啦，我覺得呢個 game 呢個位咧就好似有啲失衡嘅，即係你感覺上咧玩人呢度咧係比較強勁嘅。除咗你請人之後有啲被動技能之外啦，咁仲有分數嘅，咁就有個 set collection 啦。咁就係你每一套唔同顏色嘅4隻顏色齊晒18分啦。咁就係仲要係冇上限咁 keep 嘅，即係你有2套係會有36分。咁呢個位置就又有效果又有分咧，我覺得呢個位置好似有啲 over。咁係一個少少嘅缺點啦。咁而左上角位置就係一個公家嘅單啦，可以話係。咁就係咧，大家都可以同時去嘗試去 achieve 嘅。咁又係啲先到先得嘅情況。咁就係邊個首先做到咧？咁佢就可以選擇去做咁樣樣嘅。咁我做嘅時候咧，就拎咗張卡啦。咁就除咗嗰個玩家會有啲勁咗嘅技能之外咧，咁亦都有個多咗個遊戲結束嘅分數。咁呢個遊戲結束分數咧，就只有嗰個搶到呢張單嘅玩家先可以做到嘅啫。咁有個設計就係話咧，攞咗呢張單嘅玩家咧，佢有個效果係俾佢噶嘛。咁其實其他攞唔到嘅玩家都會有個效果會俾佢啦，或者影響到成個遊戲嘅。咁呢個設計都幾有趣即係唔係純粹益咗嗰個做單嗰個人。咁同埋有時都唔係益嘅，有時咧可能佢影響個世界咧，可能益晒其他人啦，或者可能係會總之佢係影響個世界，但係未必係一個好處嚟嘅。咁就一個 World Trainer 嘅公家接單系統。咁但係亦都想提一個缺點就係話咧，呢個 game 咧現存係冇任何擴充嘅。咁而呢個 game 呢5張嘅公家單咧，係每一個遊戲都係鎖定咗呢5張啦。我覺得呢個位個變化比較少咯。咁然後咧，你嘅玩家咧左邊咧有個飛船嘅托盤。咁就係咧，先講啲工人咧係飛船啦。咁其實你係可以升級你個飛船，即係簡稱升級你個工人啦。咁呢個 game 咧，佢升級咧就得2條路嘅啫，左邊同右邊。咁左邊就係將佢變成貨船，右邊咧就將佢變成軍艦嘅。咁呢個位咧，其實你見到好似好有型咁啦，亦都好有選擇咁啦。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缺點嚟嘅。咁就覺得就係佢做得唔夠多樣化嘅即係你每次玩咧都係好似亦都冇乜選擇嘅因為咧佢個升級就係話咧，你每次升咧一定要由1號船開始升先嘅。咁升到1號船之後咧，之後先可以升落去2號船度，最後先升到最後最大嗰個3號船嘅。咁個變化就係每次你升唔升得晒啦，同埋你每次係個組係乜嘢，即係譬如1號船同2號船咧都係升級貨船嗰邊。咁可能第二次就係1號船咧升貨船嗰邊，2號船升軍事艦隻嗰邊，咁就有啲咁樣少少變化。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嘅玩落嘅變化咧，冇聽起上嚟咁多。然後咧講下 component 嘅情況啦。咁呢個咧係一個 Super Deluxe 版嘅。咁我好想講咧，呢個 Super Deluxe 版就唔係好抵買嘅。咁呢個 game 就有3個版本啦，普通版、豪華版同超級豪華版啦。咁我手上嘅超級豪華版咧，個分別就係個模型咧就變咗上色版咁如果豪華版咧，呢啲嘅模型就係一個單色冇呢啲上色嘅情況嘅。咁你話抵唔抵咧？咁但係超級豪華版就賣緊1200直至1300蚊啊！咁你豪華版多成500-600蚊，去買呢個上色抵唔抵呢？咁我覺得大家可以自己衡量啦。咁而豪華版呢，睇嚟呢都好值得買嘅原因呢，就係因為有呢啲嘅 tray。咁呢啲 tray 呢，就聲稱就除咗可以收納到落個盒之外呢，咁都係方便去俾大家去玩嘅時候用嘅。咁分別就係呢個嘅資源啦。咁呢個嘅資源係隱藏資訊㗎啦。咁呢個資源就擺喺呢啲兜上面，然之後呢，就用佢附屬嘅一啲嘅擋板啦，就去
擋住，唔俾人睇到你後邊嘅資源嘅。咁值得一提嘅位就係呢個擋板咧係比較優質嘅，咁佢就唔係紙嚟嘅，係類似膠嘅東西嘅，相信係。咁所以就幾有硬淨啦，咁同埋佢都幾襟用嘅。你見到佢有個摺痕咧，佢係即係唔會軟，唔會軟腍腍咯嚇。咁啊企得穩咁樣嘅嚇。咁同埋我都提過啦，咁啊每個玩家前邊都有個淨係只限貨 trading 嘅位啦。咁就唔同嘅格去俾你貨唔同嘅嘢啦。咁但係就好值得吐槽嘅位就係左邊呢個飛船位咧，咁見到好似擺好靚咁啦。咁其實就係冇用嘅。你每次玩嘅時候就將呢啲倒晒出嚟，然之後逐個咧就插翻落去呢一個嘅板上面。咁呢件事係完全係多餘嘅，即係你係好煩躁啦。你見到我好難去攞出嚟，見到又唔佢即係冇做個手指位俾你好易去攞出嚟啦。然之後每次係拆翻啦，咁開 game 要咁做啦，即係收 game 又要擺翻落去啦。咁呢件事咧，你玩嘅時候就會明咧，就覺得係好煩嘅。呢件事係完全個收落係冇幫到手，即係只係擺出嚟好似好靚咁，但係其實係完全係冇幫助。你俾個袋我就咁擺都一樣。咁而家黑色呢個兜咧，咁就聲稱亦都有少少嘅遊玩上嘅幫助。咁就係咧，我哋投票係暗投噶嘛。咁啊點樣做咧？因為佢係同時去投4隻色嘅，所以就唔可以平時咁樣咧用隻手揸住放出嚟放。佢就整個兜俾你，咁就係投票嘅時候就將嗰啲票咧放喺呢個位置度。咁呢個兜都喺嗰個擋板後邊噶嘛，咁所以你就做咗個暗投嘅效果啦。咁擺完之後就一齊開個 show，咁就俾大家睇到你投嘅票數啦。咁聽落上去好似幾好，但係亦都有個少少嘅缺陷位就係咩咧？咁呢個板咧係遮住下邊啲資源嘅。咁而呢個 game 咧，你會係不斷係用資源啊攞資源咧。其實呢個投票嘅板咧係會擋住你攞啊嗰啲嘅嚇，你亦都睇唔到自己有幾多資源。你最尾會係時常會拎起塊嘢睇下你有幾多資源咁樣嘅。咁所以玩嗰時你最尾都會拎出嚟擺開佢，係會咁樣做咯。咁你就投票嘅時候咁樣擺落去呢度，然之後擺咯。你係唔可以擺住呢度去投票嘅，因為咧你要攞啲資源去投票咧。你要伸隻手指咁樣攞咧，係攞唔到嘅，你攞唔到出嚟嘅。OK， 咁呢個位就有少少點講咧，係咪話多餘咧？咁佢又有啲用咁，但係你操作上嚟其實就唔係好 work 嘅。咁就係咧，佢有個 first pair marker 嘅。咁呢個開箱嗰時都有展示到噶啦。咁就係咧，呢個嘅 main tray 嘅位咧。呢度有個測慳位啊，就係擺呢個 first pair marker 啦。首先唔講點解 first pair marker 咁大粒先啦。咁同埋點解咁大粒之餘咧，就嗰個 first pair marker 完全係不明所以嘅，即係唔知點解整成一個咁嘅形狀嘅。咁呢個形狀就係嗰呢個遊戲 Ring 嗰個 icon 啦。咁但係你話似啲咩咧？嗱，呢個咁我本身擺落去呢個位嘅個設計係，咁見到啱啱好啦。OK。咁但係咧，佢啊懶係咧，即係有個蓋咧冚住呢度啲嘢。佢就個設計咧就係俾你咧咁樣冚完之後咧，佢就整個槽位咧，就上面擺翻個明箔，就俾你壓得住晒下邊嗰啲嘢嘅。佢就頂住咗冚唔到嘅個高度係嚇。咁我覺得就好弱智咯。即係最尾咧，我就將呢粒嘢擺喺側邊呢啲多餘嘅位，有啲空氣位我擺喺度就算。咁我感覺好唔即係強迫症係即係發作嘅 ，OK？ 即係我俾幾千幾蚊買個超級豪華版，你俾啲咁嘅嘢，我係唔滿意啦。好，咁之後講到啲閃卡效果啊，咁就係呢個超級豪華版本，除咗嗰啲模型變咗上色之外啦，咁就係咧見到呢啲嘅 tray 啦，呢啲嘅邊框咧係有個 UV 閃嘅效果嘅，大家唔知睇喺度。呢個飛船升級 box 上面都有個 UV 閃嘅效果啦，然後個主板圖咧，你見到都有個 UV 閃嘅效果啦，見到呢啲咧，見到呢個閃嘅效果啦，呢一個嘅呢啲嘅 Matte Tiles 都係有嗰個閃嘅效果嘅，你見到中間個地球咧，見到係有個閃嘅效果嘅。
咁你話靚唔靚咧？咁我覺得係幾靚嘅嚇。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想買個超級豪華版嘅原因，就唔係個模型上色。咁但係玩嘅時候，你話 feel 唔 feel 到咧？其實玩嘅時候咧，其實就唔係幾睇到嘅。即係你唔係玩，你欣賞隻 game，你當咗收藏品去睇咧，咁你就會睇到啦。你見到好靚。咁但係玩嘅時候，老實講你就即係唔係幾 care 嘅。即係佢係一個暗閃嚟噶嘛，佢唔係一個好閃到哇好殘眼嗰隻嚇。你見到呢個黃色就可能會明顯少少啦。依綠色見到好似就開始比較暗啦。即係你玩嘅時候係唔會睇到嘅嚇。除咗啲 Map Tile 之後咧，佢嗰啲人咧就叫 Ambassador 嗰啲大使卡。嗰啲大使卡啦，同埋呢啲嘅訂單啦，依卡咧全部都係有啲 UV 閃嘅效果嘅。咁又係好似好靚咁啦。咁但係玩嘅時候，你話見唔見到咧？即係你唔好話閃唔閃添啊！你連嗰個人個樣都唔係幾睇到嘅。的而且確玩嘅時候，再加上咧，即係我玩 game 咧，就通常就好中意入啲卡套啊嘛，即係想保護張卡。咁入埋卡套咧，再遮多一層咧，就更加難睇佢個閃光同埋嗰個樣嘅情況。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你係追個閃光效果，要 foil 效果而買咗超級豪華版，亦都係有少少唔係咁抵咯，即係分別唔係真係想像中咁大咯。咁仲有咧。啲資源啊，咁啲資源咧，佢又升級咗咧，變咗個unit shape 嘅資源嘅。本身咧，每隻顏色嘅資源咧都係一個正方嘅 cube 嘅啫，嚇，都係個正方立方體嚟嘅。咁而家升級咗之後咧，就變咗每資源都有個唔同嘅形狀啦。咁你見到就咁喺個眾籌網睇咧，就好似好靚咁啦。但係實物睇咧，我覺得就比較樣衰嘅，即係見到啲膠咧係比較 cheap 啦，然之後見到啲水口位啦，呢啲係咪先嚇？咁同埋咧嗰個獨立嗰個 unit shape 咧，其實就又係唔係幾睇到嘅，即係你玩嘅時候你唔會留意到佢嗰個形狀係唔同噶嘛，即係睇個顏色唔同咪得咯。合格係叫做勉強可以咯，純粹係嗰個點解要彈咧，就係個價錢真係實在太貴啦，咁所以就令到我就對佢個質素就以呢個價錢嚟講就唔係咁滿意咯。即係你唔會話開箱嘅時候覺得哇好靚咯，因為最大嘅感受就係即係同期我買嘅 game 咧，除咗呢隻之外就有個折梭字啊嘛。咁折梭字嘅價錢係平呢隻 game 接近一半，咁但係你開嗰隻 game 即係未必係佢個成本好貴啊，但係你開出嚟就會俾佢個靚咧去震驚。咁而呢隻 game 明明係賣靚嘅，係賣美觀嘅。OK， 佢係靚啊，但係就未去到靚到話哇好震驚咁，就冇嗰個感覺咯。即係好大嘅感受咯。呢個就係我對呢隻 game。你聽到我成日講咧，呢隻 game 就好似有多位都有缺點啦。個重玩性好似有啲疑問啦，即係嗰啲變化唔係話好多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係有佢個原因啦，亦都可以原諒嘅。咁就係因為我嘅 game 佢就都想盡量咧，就整到個遊戲個規則架構咧比較簡單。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Hello Card 啦。咁其實咧，你睇到 Hello Card 就一眼就睇到隻 game 係點玩啊，同埋做咩。佢就係用一個簡略嘅系統，就令到你有一個遊戲體驗咧，就唔會要熟習嗰個好複雜嘅故事先可以玩到隻 game 噶嘛。咁我就覺得呢個嘅設計咧都係一個係好處嚟嘅，即係佢捨棄咗呢啲機制嘅複雜度，換取一個簡單嘅規則。咁我覺得係欣賞呢個位嘅。總結講下呢個遊戲咧，就呢隻 game 咧我覺得係算係一個成功嘅 modern board game 嚟嘅。咁但係佢嘅最大嘅阻礙咧，就係佢隻 game 咧就個價錢係偏貴咧，佢始終係一個眾籌人遊戲啦。咁同埋眾籌遊戲咧都需要係要着重嗰個質素啊，同埋嗰個美觀度嘅。咁所以咧佢要兼顧嗰個質素同埋美觀度嘅情況咧，咁個價格又唔可以太平喎。咁但係如果價格咁貴咧，就對於去推廣遊戲啊，或者俾大眾容易接受去買嘅 game 嘅
程度咧就會比較難接受啲啊。咁所以咧呢隻 game 就比較難去普遍化啦，亦都好難去介紹好多朋友仔去買啦。咁呢 game 就好多人我相信都係會好想去玩嘅，即係大家有同朋友仔去玩波 game 都會知道啦。你啲朋友仔會成日好嫌棄啲淨係用卡就玩到 game 一定要有啲部件啊，比如見到好似好型咁樣喎，好大咁樣先得㗎喎。OK，咁但係佢都有即係簡單嘅規則俾佢哋去易啲去 handle 啦。咁同時咧，以簡單嘅規則情況表面上咧，咁亦都收藏咗啲嘅遊戲嘅策略性啊，咁令到咧就隻 game 唔會話好單調嘅，係有玩嘅感覺，有遊戲性嘅。我覺得就只限俾比較有錢嘅桌遊玩家去買去收藏啦，或者去買嚟無私去攞嚟推慳俾佢嘅朋友仔玩咯。如果呢個新手桌遊玩家去買一隻 game 去俾佢騎友玩呢，咁又未必話好適合啦，因為佢價錢貴，買翻嚟呢又可能玩嘅多嘅次數唔係真係咁多啊，因為重玩性又唔係真係多到係一個無限好多次嘅情況。咁而呢個 game 呢，就暫時就即係都好難去買到嘅，即係佢 retail 版咧都唔係話好多貨啊。咁呢個廠咧其實就即係我覺得都已經開始係永久罷買嘅。咁呢啲就再後話啦，即係我有時間再拍片去介紹呢啲嘅背後啲桌遊黑歷史啦。咁但係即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就係呢個廠就值唔值得支持咧？我覺得就唔係咁值得嘅。咁但係呢啲嘢要分得清楚啦，即係 game 還 game，廠還廠啦。咁如果單睇嘅 game 嚟講，我覺得係整得唔錯嘅佢，但係你話應該支持去買嘅 game 呢？咁我自己就唔會買啦。我以後就咁，但係大家點樣睇呢？咁歡迎大家去留言呢，再話俾我聽，覺得呢隻 game 你覺得好唔好玩啊？或者你覺得呢隻 game 對於你嚟講大唔大吸引嘅？咁今日影片就喺度啦。咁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嘅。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拜拜。